好，各位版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我又開始咗我自己嘅特訓 period 啦。所謂嘅特訓咧，都係喺呢個室內進行嘅。因為呢排即係嗰啲天氣啦，即係唔係熱到嘔咧，就係落雨嘅。所以咧，即係基本上喺出邊咧都冇乜時間可以有呢個乾爽嘅地下去玩啦，咁同埋有時我呢啲翻工嘅社畜咧，時間係唔就人嘅，咁所以啦，更加冇機會去出去即係outdoor嘅地方咁做練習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嘅特訓咧，大部分咧 indoor 進行嘅。indoor 我都係得嗰個工場嘅啫。因為即係其他嗰啲板場你要我入到去葵涌嗰度，即係嗰個車程來回咧都嘥晒啲時間，咁所以咧我就留喺個屋企附近嘅工場嗰度做特訓嘅。咁特訓有咩練咧？所謂即係無尖無線神仙難變啦。上次去完呢個即係葵順街嗰個場咧，我知道即係我自己缺乏咗啲乜嘢啦。我缺乏咗啲即係障礙物俾我跳上跳落啦。雖則我以前整過嗰個quarter pipe ram 嘅，但係啦，即係而家工場咁多嘢咧，基本上好難 set 佢出嚟啦。同埋都發覺有啲太高需要幫佢做啲改造嘅。喺未做改造之前咧，我話做咗其他嘢先㗎。做翻啲簡單嘅嘢就俾自己去練習啊。包括咩咧？有兩大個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parking block， 第二個咧就係呢個grind box。好，parking block 第一樣嘢 parking block 係乜嘢咧？就係你喺停車場見到嗰啲泊車躉啊。佢係一個即係嗰啲水泥躉啦。你架車碌到去嗰個位咧，就會攝住個碌啦，等佢冇得再褪㗎啦。等佢架車就冇咁容易炒埋個牆度嘅。通常嗰啲 parking block 咧就係會用水泥做嘅，但係我諗要我倒水泥好似好麻煩，我又唔係好想做，又要整個帽又要成，咁所以啦我就懶惰啦。我亦都用啲即係香港特有嘅方法，就係咧喺呢個新田地街嗰度買呢個 parking block 啊。新田地街，咦，點解會有 parking block 賣啊？我都唔知喎。咁但係啦，喺啲即係工業安全用品鋪嗰度咧，的確係有呢個 parking block 賣嘅。俾個相大家睇下先啊。就係呢嚿咁樣嘅嘢啦。佢咧就全嚿咧都係橡膠嚟嘅。都重身㗎，我自己單手都即係都勉強拎到嘅。但係你話好輕鬆咧，就絕對唔係㗎啦。佢都有翻咁上下重量嘅。全嚿都係橡膠啦，就咁劈喺度咯。佢個價錢咧，110蚊，110蚊港紙。圍起上嚟咧，其實就好平嘅。但係啦，雖則我買咗呢嚿嘢翻嚟啦，但係咧佢個尺寸咧就唔係好啱嘅。我等我攞筆尺度度先啦。佢個長度咧得22寸嘅啫，咁就同我哋即係嗰啲外國嗰啲停車場嗰啲 parking block 好明顯係細咗一截嘅。我都問過佢有冇第二種即係有啲長啲嘅 parking block，其實佢哋有嘅，但係咧需要 custom order。咁你要訂嘅時候咧，咁呢啲咧就會貴好多㗎啦。都唔好理啦，因為我 indoor 工場咧就唔大嘅，咁你放咁大個 parking block 落去咧，都係用唔晒、用唔盡啦，同埋訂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買咗個細嘅 parking block 啦。好啦，parking block 本身咧就應該係水泥做啦。即係你嗰啲喺嗰啲水泥上面咧，你落翻啲蠟咧，基本上咧就可以玩嘅。但係啦，由於個工序太複雜啦，太麻煩啦，體力勞動啦，我就唔倒模啦。我就買現成嘅 parking block。但係現成嘅 parking block 咧，佢係橡膠喎。你塊板喺上邊咧，基本上咧就冇得 slide，你落幾多蠟都冇用，因為我都試過。有咩方法可以改良咧？我就用咗我啲傻瓜方法嘅。好啦，嚟個 close up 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咧，我喺嗰個橡膠嘅 parking block 上面咧，加咗一層鐵皮喺度。其實唔係鐵嚟嘅，係呢個不鏽鋼片嚟嘅。我以前嗰啲project 啦，我買咗嗰啲不鏽鋼星盤啦。佢用嗰啲不鏽鋼片搭嘅。個 project 完咗啦，嚿嘢冇用咧，咁浪喺度。我就劏咗嗰個
不鏽鋼片咧，就等佢就鋪咗喺個 plugging box 上面啊。咁你見到我即係做翻嗰啲邊啊，上翻啲螺絲上實佢啦。咁咧基本上咧我就可以喺上邊基本上我就可以喺上邊咧練呢個 block slide 啦。即係雖則我工場嘅地方細啊，咁啊，但係咧都勉勉強強練得到嘅。即係起碼你練習點樣上嗰個 plugging block 啊，slide 就 slide 得唔長㗎啦，咁啊，但係即係可能半尺啊、1尺啊咁咯。咁啊，因為呢個咧都係22寸嘅，咁你 cut 埋個頭尾咧，基本上喺呢度都係1尺半左右嘅啫。咁所以你 slide 盡咧都係1尺半，咁所以我 slide 到1尺咧，基本上咧就已經係一個幾好嘅練習嚟㗎啦。如果冇呢嚿嘢，我就咩都練唔到嘅。但係有呢嚿嘢咧，我可以練個 approach 啊，練個上 block 啊，咁啊 slide 半尺到1尺咧，跟住再落翻嚟咧，基本上咧都完成咗即係大部分 block slide 嘅動作啦。咁所以咧有呢一嚿嘢咧，我就叫做可以有得練啦，就唔係完全冇得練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第二個 training equipment grind box， 咁啊你會見到咧，我呢個 grind box 咧同外國嗰啲都幾唔同嘅。講翻個 structure 咧，最簡單㗎啦。咁啊我咧就用嗰啲卡板木嚟做嘅。咁啊，即係工廠大廈、工廠區啊，咁啊卡板就要幾多有幾多啊。咁啊完全唔憂嘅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見一個尺寸咧就非常之細啊。就係就翻我自己工場嗰個位置啦。咁啊佢咧係啦，我呢個咧係38寸嘅啫。咁啊3尺多少少。咁個闊度咧9寸嘅。咁啊其實做得有啲細嘅，我啊遲下或者會做翻個大少少啊。咁因為呢度兩塊 plywood 嘅啫，即係兩塊木嘅啫。咁啊如果做多一塊木咧，咁啊我就可以好放心跳上去。雖則咧，而家咧我都可以ollie 上去嘅，咁但係啦有啲危險性啦，即係你以為 ollie 咧就可能變咗 50-50 啦，咁啊即係呢個 grind box 咧就係可以俾我box slide 啦、ollie 啦、50-50 啦，咁啊head tail kick tail slide 啦，咁啊其實好多嘢可以練嘅。有少少唔同咧，你會見到咧我咧就唔係用即係人哋普通嗰啲角鐵嘅，我係用咗呢個香港特色萬能角鐵嘅。咁啊呢個萬能角鐵咧我都係執翻嚟嘅啫。咁啊人哋嗰啲放棄嗰啲萬能角鐵咧就俾我執咗翻嚟，咁啊劈咗埋一邊冇乜用嘅。萬能角鐵係咩咧？咁可能外國嘅朋友咧就唔係好清楚嘅。咁啊呢啲咧就係啲好薄嘅角鐵啦。香港咧即係由呢個50-60年代起啦，即係經濟起飛啦，即係嗰陣時好啱打完仗啊，好窮噶嘛。咁呢啲萬能角鐵咧佢就可以攞嚟砌床啊、砌櫃啊、砌台啊、砌乜嘢都得嘅。咁只要四方方咧，佢都砌到噶啦。咁啊，佢嗰啲坑啊，你可以中間駁嗰啲螺絲啊，落駁嗰啲鐵片落去啦。咁啊，有好多 accessory 可以俾你駁嘅。咁啊，香港咧係用好多呢啲萬能角鐵嘅。咁啊，有啲本地嘅廠都生產呢啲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可以話係本地工業嘅其中一個支柱啦。咁啊，外國比較少嘅，因為佢哋嗰啲嘢就 heavy duty 好多，咁啊就會比較少用呢啲即係比較輕巧嘅嘢啊。因為佢個承重能力咧都唔係話特別重嘅啫。即係我個呢個 grind box 嘅做法，基本上就同人哋嗰啲冇乜大分別㗎啦。咁啊都係將嗰啲角鐵咁啊整落個即係固定落個 box 度。咁啊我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咧就唔想燒焊啊。咁啊我用嗰啲萬能索鋼啦，咁啊嚟到去封住個邊嘅啫。咁啊因為我自己即係都係我自己玩啫，咁又唔係話佢嗰個佢都可以承受到即係我自己一個人嗰個重量嘅，即係個衝擊力再大啲嘅話，咁梗係承受唔起啦。咁但係我 indoor 咁啊個速度咧都唔方快㗎啦，咁啊所以咧佢咧就可以承受到我啲衝力嘅。咁啊或者有人會問，喂，你嗰啲鋼鐵嗰啲窿啊會唔會攝碌啊？咁啊但係咧其實咧呢個只係一個 training equipment嘅啫。咁啊我速度又唔快，咁啊即係嗰個力又有限，咁所以咧攝碌咧都唔係好大問題嘅。有咗呢個 grind box 同個 plugging box 之後咧，我就多咗好多嘢可以練啦就係咁啦。我工場自製嘅training equipment 啦，咁其實咧都幾奢侈嘅。
咁啊，因為咧首先一來即係我哋香港嗰啲 skate park 咧，即係幾稀有啦。咁啊9萬幾人咧同你搶個場嘅，咁啊人多啊，咁啊冇辦法，你唔係咁容易輪得到。尤其是我係呢，即係初學乜鬼嘢都唔識嘅啦。你唔識就彈遠啲。咁所以咧有自己嘅 training equipment 咧，即係其實係一件好奢侈嘅事。咁當然啦，有個工場都係一件好奢侈嘅事啦。因為我只不過再奢侈多少少咁解啫啊。咁所以啦，即係如果你好想去練嗰啲街場嗰啲 skill 嘅，咁啊，但係你又冇呢個equipment 啊，冇地方可以練咧。即係你有地方玩，但係冇 facility 練嘅話咧，其實咧你真係可以考慮自己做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自己做就比較麻煩少少啦，工序比較多啦。有啲嘢你即係你要有翻咁上下架撐先至做到啦，或者有翻即係你都要付出少少嘅金錢啦嚟到去買啲物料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啦即係你知技巧呢啲嘢唔係可以用錢就可以買翻嚟嘅，唔係話我俾5000蚊出嚟我就可以即係學識 boss line 嘅。你花少少錢去做咧，咁但係你學得到或者你得到嘅 skill 咧，其實咧係無價嘅。咁所以啦喺呢個即係夏季啦，即係落雨啊、颱風季節咧，我就會花多少少時間咧喺翻我自己工場嗰度咧練呢啲技巧㗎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嘅介紹就係咁多。咁啊農曆7月未完啦，咁啊嚟緊即係尋找隱世板場嗰個地方咧，我想過咗呢個盂蘭節成個月我先去啊，因為嗰個地方咧真係唔係咁好嘅。咁啊係咯，咁啊嚟緊你都係睇住我啲 indoor 嘢先啦。好，就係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